百搭師奶王就係我蘇麗明啦，記唔記得我啊？最初啱啱收號嘅時候咧，我原本諗住玩1-2年咁樣啦，試下玩啦。原來3年喎，即係諗3年喎，好似好耐咁喎。不過其實而家回顧翻咧，3年其實好快過，而家差唔多30年啦已經。嗰時有少少諗過簽唔簽咧，但係又覺得哇好勁喎，其實自己幾千人咧揀中你一個喎，好似好叻咁喎，真係沾沾自喜。咁梗係想試下㗎啦，咁一試就試咗咁耐咯。我就拍咗第一個綜藝咧，就係冇有色性，就係阿詹叔做嘅。咁我就最記得㗎嗰次，第一日翻工咧，哇佢要06通告嘅。咁我仲喺清水灣啦，咁我仲要早到喎。咁我0530可能已經到咗，跟住咧成個化妝間呢個人都冇喎，哇好緊張啊咁樣，因為我早到啊嘛，咁好緊張咧嗰次我記得係做一個學生嘅，喺度聽阿詹叔講嘢嘅啫，講一啲性教育嗰啲嘢嘅啫。咁咧劇集咧我就記得啦，我就係拍《美味天王》，就係肥姐做嘅，同埋仲有歐陽震華。我就又係做一個咧燃氣嗰啲食客，哇好好食啊嗰啲，跟住第一次見肥姐好緊張㗎，哇我以前咧成日睇《歡樂今宵》都見到佢喎，估唔到我自己真係可以咧見到佢啦，哇好緊張個人真係，雖然我做一個食客，但係望到佢哋，哇真係好勁㗎佢哋真係。最擅長我自己最中意咧就拍喜劇嘅，其實我覺得最開心最啱自己咯，所以我好中意咧《寵愛 Pet Pet》啦，同埋以前咧一套師奶 Madam 嘅，嗰時我可以做 Madam 喎，剪短頭髮嘅喎，幾型啊！即係黃翠如同埋蕭正楠嗰套，佢哋都未拍拖嗰陣時，拍完呢套先拍拖㗎啫嘛，我睇住佢哋嘅。